喺香港未食過呢間意大利菜，都唔好話食過意大利菜。好多世界級嘅名人都係呢度嘅座上客，一間香港最歷史悠久嘅意大利餐廳，開業接近54年，成個裝修風格同開業到而家都冇變。聽聞香港首富中意食佢哋嘅嘢，中意到賣咗間鋪俾佢哋，希望佢哋繼續做落去。大膽啲講，入到嚟每一個地方都係打卡點。前菜要咗一個水牛芝士車厘茄，另一個香橙魚子帶子刺身。呢個肉醬意大利麵可能係我喺香港食過最好食嘅，佢啲麵質意大利人所講嘅 al dente， 肉水又炒得非常香，食過去嘅意大利粉係翻唔到轉頭。之後就係龍蝦汁黑鱈魚，個魚超級好食，因為佢啲魚肉非常滑，講人蒸魚都勁㗎，因為蒸到好滑，但係咧佢係要煎嘅，所以個魚皮咧煎到脆香香，但係啲魚肉係超滑。再試下呢個紅蝦 risotto， 佢上面放咗好多紅蝦，啲飯都係有骨啦，同埋最緊要係好濃蝦嘅味。最後食兩個甜品，一個係開心果 panna cotta， 一個係 tiramisu， 非常滿足嘅一餐。